大家好，我今日想開一個Samson語錄。第一就係大家要時常都開開心心，保持正能量，發放笑彈，愛你身邊嘅人，愛護小動物，唔好傷害小動物啊！佢病咗要醫佢，要照顧到佢終老啊！同埋唔好發脾氣，要時刻都要 keep 住自己嘅心情，唔好影響其他人，知唔知啊？最後祝大家 Happy Sunday，Good night。